我今日介紹呢個菜式咧，就係蝦米肉鬆炆呢個合掌瓜。就將啲蝦米咧浸水啦，浸住喺度備用先啦。去皮啦，去咗嗰啲囊啦，咁啊切成一個三角形啦，呢個欖角形啦。肉碎咧就加少鹽、雞蛋黃去撈勻佢就好啦。跟住咧我哋就起油喎，爆香啲合掌瓜，炒到啲合掌瓜變咗深色。跟住咧我哋就再加炒肉碎，炒熟啲肉碎。就炒啲蝦米啊、薑絲啊、蒜蓉，炒香佢，倒埋啲肉碎落去，灒紹酒，加清水，加入調味料燜10至15分鐘。煮呢個餸咧，因為有蝦米啊，有肉鬆咧，爆香咗之後咧，有種香味喺度。咁啊，啲小朋友咧聞到個香味咧，就蠢蠢欲動咁想食噶啦。質感咧就合掌瓜會好食啲，同埋合掌瓜咧佢冇銀啊。好多謝阿葉師傅教識我哋煮呢個餸啦。咁樣咧，其實我喺屋企咧都可以煮到喎，因為咧佢又快啦，又易煮喎。合掌瓜咧有好豐富嘅營養啦，同埋咧佢個咬口咧都好好味啦，同埋咧佢可以有好多嘅不同類型嘅組合，例如頭先師傅所講嘅豬肉啦、牛肉啦，同埋咧可以配搭好多唔同嘅食材咯。各位家長，呢個餸咧就好啱啲同學仔食嘅，又有香味。嗰啲合掌瓜咧，你煮腍咗落去咧，俾啲同學仔食咧，係會食得到嘅。魚好爽喎，即係佢又唔係爽到生青瓜咁，醃得非常之好味，非常之好食。